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B 啊。今日我哋去食大丸壽喜燒，而且佢係一間任食放題店嚟嘅，位置呢就係390 Silver Star Boulevard， 即係 McNicoll 同埋 Silver Star Boulevard 咁上下啦。喺一個新新地嘅叫做華景天地嘅商場度啊，唔係華仔天地，唔好聽錯。講餐牌之前，想講一講佢呢度嘅裝修先。佢呢度就用咗好多呢一種好似叫做半開放式嘅包廂設計。咁你始終呢度都係霎下啦，咁所以呢，你變咗好多蒸汽呢，其實係困住咗，成晚個溫度呢，其實都係比較熱嘅。同埋而家你見到呢一堂竹簾呢，其實佢係要嚟間開啲大台。呢一張大台本來應該係坐8個人嘅，咁佢可以4個咁間，或者6個2個，即係好似我哋今晚咁樣間都得。咁其實老實講，我哋坐6個人呢係有少少逼夾，同埋你見到隻手呢，成日頂到嗰堂簾喺度喐下咯。咁 anyways 講下佢個餐牌啦。我發覺而家出街食飯呢，如果你冇帶手機嘅話呢，你都唔使落單。咁呢度就有3個 menu 嘅 Basic、Premium 同埋 Wagyu 啦。但係 Basic 呢，其實係做到晏晝3點，其實你當佢係一個 lunch 嘅飲食啦。咁如果睇翻我哋今晚食嘅 Premium set 呢，星期1至4就係31蚊9毫9成人價，小童就係16蚊9毫9，細路就係3蚊雞。Weekend 就加多2蚊，但係個 menu 係一樣嘅。湯底就有5款俾你揀，除咗正常嘅壽喜燒湯底，仲有一個牛骨湯、辣嘅牛油湯、番茄湯同埋昆布湯。咁湯底額外收錢呢，其實而家都好正常噶啦，就算連普通嘅火鍋店都係咁樣做噶啦。但係我唯一唔明白嘅就係，既然你做一間壽喜燒嘅專門店，點解個壽喜燒湯底要加人錢嘅？Anyways， 如果你係4人台呢，咁就應該係得1個爐嘅啫。但係我哋今晚6個人就可以有2個爐，即係話可以嗌2個湯底。咁而喺食材方面呢，你見到有點啦，或者有啲冇點嗰啲呢，就即係 basic set。就係即係我同你講話嗰個晏晝嘅放題飲食啦。咁紅點就係我哋嘅 Premium， 金點呢就係嗰個 Wagyu set。咁譬如話我哋今晚揀 Premium 呢一個系列呢，冇點同埋有紅點嘅都可以嗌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嘅就自己停低喺度慢慢碌下啦。湯底方面呢，我哋就揀咗個鴛鴦鍋，就係18蚊9毫9一鍋，分別有左邊白色嘅牛骨湯底啦，同埋右邊嘅正常壽喜燒湯底。雖然呢我自己就好少食壽喜燒呢一樣嘢，但係我覺得點樣睇都係似shabu shabu多過似壽喜燒咯。Anyway， 啲嘢好食就得啦，其實都冇乜所謂嘅。壽喜燒湯底就係帶甜嘅啦，大家都知。其實我就普通嘅啫，所以我比較中意呢一個白色嘅牛骨湯底多啲。壽喜燒嘅另一個主角就係雞蛋啦，你可以揀生雞蛋或者呢一隻溫泉蛋都得。咁當你啲肉咧烚完湯之後，再飲埋啲蛋漿咧，就又香又滑啦。小食方面呢，我哋今晚就揀咗呢一個炸芋頭片同埋 takoyaki。呢個炸芋頭片咧都幾薄身嘅，你見到透晒光，好似紙咁薄。咁另外咧仲撈咗砂糖喺入邊，食落去個感覺幾輕盈幾得意嘅。而呢一粒我夾極都夾唔起嘅 takoyaki 都好食嘅，因為佢新鮮整噶嘛，而且入邊都有好多八爪魚餡。唉，算啦，我放棄啦，唔鬼夾啦。咁喺我哋開始食之前呢，我想再提多一次，就係佢呢度個格局呢，其實唔係一個正式嘅壽喜燒格局，而係真係似一個 shabu shabu 多啲。所以如果你嚟到用一個 shabu shabu 嘅心態呢，我覺得會好食啲咯啲嘢。咁食呢啲通常牛就係個主角啦，第一碟呢就係一個牛嘅西冷，顏色幾鮮紅幾靚，但係非常之薄嘅，所以喺個湯嗰度呢，我諗真係3秒好啦。咁首先試咗佢嗰個壽喜燒湯底，再加埋個蛋先。呢個西冷好食喎，肉質鮮嫩又滑，再加埋又有牛味，呢個真係真心唔錯。跟住就試埋佢嗰個牛骨湯底啦。我自己就比較中意牛骨湯底多啲，純粹係因為我唔係好中意甜嘅湯底，唔代表佢嘅壽喜燒湯底做得唔好嘅，只不過我自己個人唔係幾中意啫。唔點雞蛋可以點下呢個柚子醋啊，幾清新幾好味嘅。跟住第2款呢，就係呢個 beef chuck roll 啊，即係牛肩肉。咁呢啲 chuck roll 咧通常會帶翻一個好厚嘅肥膏位嘅，咁油脂味咧就會香翻啲啦，但係佢個口感同時亦都會比較豐富少少，但係牛味咧都幾重幾好喎。佢呢度啲牛嗰個溫度處理得幾好，唔會話雪到起晒冰花嗰一種，所以咧食落都幾新鮮幾好口感。跟住最後呢一個咧就係頂級雪花肥牛啊，睇個樣咧都唔錯啊，同之前嗰啲都係有翻咁上下新鮮嘅程度，牛味都幾重，但係呢個口感就比較鞋口少少，反而咧之前嗰個西冷我係最中意咯。咁不如又好快咁講一講點解我話呢度係 shabu shabu 唔係壽喜燒啦。因為其實以我所知壽喜燒呢，首先個湯底唔會咁大煲嘅，因為佢唔係打邊爐啊嘛。壽喜燒通常有2種嘅，第一種就係我哋見嗰啲好淺嘅平底鍋啦，咁就會落啲湯菜肉，咁就喺入邊慢煮。而另外一種呢，就會都係用同一類型嘅鍋，不過就會落啲肉落去炒一炒先，跟住先至再放埋啲湯同埋菜落去咁樣嘅。試完啲牛就試埋佢個豬啦，有一個五花腩，呢一個五花腩都真係幾
幾厲害。我自問都幾中意食肥，但係呢一個簡直係誇張到我都見唔到有紅色嘅，點解全部都係白色嘅？簡直好似嗰啲蒜泥白肉嗰啲白肉咁啊！咁呢度其實仲有其他食材嘅，譬如話好似呢啲帶子啊，有蝦啊、魷魚、餃子、蝦滑，全部都正正常常啦，即係新鮮 OK 嘅。仲有另外佢蔬菜都好新鮮，都幾多選擇添。不過其實我嚟嘅主要目的都係食肉嘅啫，咁嗰啲肉呢係冇令我失望嘅，尤其是嗰隻西冷牛呢係真心唔錯。咁我就真係唔知道，如果俾到80幾蚊，佢啲和牛嘅質素又去到邊度啦？講開牛又唔爭再講埋呢粒牛丸啦，都幾彈牙幾好食喎，比得起我周星馳嗰粒瀨尿牛丸咯。瀨尿牛丸呢唔係淨係喺食神呢套戲入邊先至有過，真實中如果你有去過陳東記食飯嘅話呢，佢真係有瀨尿牛丸俾你食噶。當然呢個係好耐之前嘅事啦，因為佢哋都結業咗咁多年。咁整體成餐飯嘅食物質素係唔錯，尤其是牛肉方面呢，佢哋係處理得幾好嘅。但係我講過呢個環境係比較熱，同埋啲台咧係比較窄，尤其是我哋今晚呢張6人台咧係真係坐到膊頭貼膊頭嘅，同埋撞鬼你一個星期四嘅夜晚可以係爆到七彩嘅，我哋走嘅時候仲好多人排緊隊添。佢網站上邊就寫只收現金，但係佢現金同 debit card 都收嘅，另外仲會加15% 嘅 service charge。不過呢度服務都 OK 嘅，即係態度好又幾殷勤，所以15% 都值得俾嘅。咁好啦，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先，多謝晒大家收睇，有興趣嘅就過嚟試下呢一間壽喜沙布沙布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如果未嘅話就記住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咯，拜拜。